龍喺中國傳統文化中係象徵住吉祥、寓意圓滿以及人與人之間嘅緊密聯繫。喺澳門敬老總會裏面，有一班精靈又可愛嘅長者組成咗一隊嘅銀龍隊，佢哋滿懷熱情、活力，展現對生命嘅無限熱愛。而長者平均年齡呢係接近80歲嘅。我今年72歲，就嚟73啦！哇，好快到73啦！我想問下咧，你點解會加入我哋嘅敬老會嘅銀龍隊嘅？因為咧，我嚟咗呢個社團玩咗好耐，而且我覺得敬老會啊，同埋即係呢個團體咧就好健康，好即係令到我啲長者啊好有身心愉快，知唔知？有搞好多節目，所以我就嚟咗啦。哦，原來咁嘅。而家咁開心，有嗰個銀龍隊啊，又唔嫌我年紀大，又侵我玩，幾開心啊！哦，係真係好好。咁我又想問下啦，其實你參加呢個銀龍隊咧，你知唔知道傳統嘅舞龍嘅意義喺邊度嚟？舞龍啊，龍咧就係我哋象徵係中國嘅剛柔並重嘅威勢同埋吉祥嚇。總之我哋舞呢條龍咧，就覺得我哋係中國人，係龍的傳人嚇。雖然我哋係長者，但係都有活力。有開心哦，原來咁嘅。我咁啊想問下啦，喺呢個訓練期間咧，你有冇啲趣事可以同我哋各位老友記分享下？趣事好多啊，個個就守望相助啦，有互補不足啦。好似我年紀大咁，佢又提點我啦，樣樣都好，點樣我哋友誼又增進啦。到出去見咧就好有自信啦。哦，嗱咁啦，阿關，咁呢條龍咧，明天咧就即將要上舞台㗎啦。咁喺呢度嚟講咧，有啲乜嘢感想想同大家分享下㗎？好開心咯！希望快啲到聽日我哋上台表演俾大家睇，認同我哋銀龍隊係得嘅，有前途嘅，有希望嘅，有活力嘅，精彩。希望多多支持。好嘢，一定支持。希望個會咧多多支持我哋銀龍隊。俾多啲資源我做多啲靚衫 ，OK。我今年好大㗎啦，我今年有84歲㗎啦。哇，84歲，好健康喎！歷史以嚟咧，銀龍咧係好非常之好嘅，好優秀嘅，係咪啊？所以咧，我係一聽到話有銀龍隊嚟參加嚟呢個活動咧，我非常之開心。我第一時間就嗱聲去報名參與啦。有史以來啊！你知唔知啊？龍咧係好高尚嘅，仲有咧12生肖咧佢係排第一嘅。嗱，龍馬精神啦，對國家又富強啦，對人民身體健康啦，係啊，每一樣做事情嘅有龍嘅咧，就必須係必勝嘅，真係叻嘅。又富有咧，係我都好認同。咁啊，大家最緊要團結啦。好似我呢段時間，我就參加得好少時間嘅啫。咁咧，但係大家都好好，大家互相幫助。得閒時候又唱下歌仔，又跳下舞。有段時間我身體唔好，我就去咗睇醫生。但係咧，會各位會嘅話事人咧，就即係希望我休息咧，係咪啊？咁但係咧，我堅持一定要參加，因為咧，我由細到大咧係好歡喜龍嘅，係啊，龍係好美麗。好形象，即係非常好嘅，所以我就算係我有病，我復唔翻快，都係全靠可能係我冇龍冇得身體健康，咁我就一定參加咯。係健康係最重要。係啊，健康最重要。先係處理咗自己健康，我哋隨時都歡迎你咧，係繼續同我哋嘅龍繼續努力嘅。多謝。咁嗱，咁我哋嘅舞龍隊啦，咁銀龍隊啦，我哋明天咧就即將要上舞台啦。喺呢度咧有啲咩感想想同我哋大家分享下㗎？感想咧話啫，話雖如此啫，緊張咧一定有㗎啦。但係咧又歡樂咧又係好開心，仲有呢個敬老總會難得佢舉辦呢個銀龍隊係好少有嘅。我哋夢寐以求，一直以嚟我咁多年嚟我都好中意摸下嗰啲龍啊，睇下啲龍，但係咧好少機會。今次有咁好嘅機會，仲有俾嗰個場俾我哋咁大。哇！真係好難得，我要多謝所有你哋敬老會嘅話事人同埋舉辦，同埋我哋嘅阿 Sir 構思到咁精彩咁好嘅，我非常之開心。咁首先因為長者都係我哋社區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啦，而舞龍係我哋中國傳統文化上面一個項目啦，佢亦都有個代表性，係代表住我哋社區嘅人同人之間嘅連結嘅。咁喺呢個訓練期間呢，咁長者能夠鍛鍊到佢嘅體魄啦，亦都擴闊佢哋嗰個社交嘅圈子，我覺得呢個好有意義嘅活動嚟。咁
我又想問下啦，喺呢個過程裡面咧，老友記佢玩呢個銀龍嘅時候，你覺得佢哋咧能唔能夠好容易咁去掌握呢個技巧啊？其實一開始都有擔心嘅，但係我發現原來我啲老友記咧係比我哋想象中更加積極、更加熱情嘅。係啊，佢哋能夠係喺唔識啦，又唔識慢慢變到係熟練，甚至係教翻我哋嘅其他嘅老友記。我覺得呢個係非常之有意義啦。佢哋嘅能力係超越咗我嘅想像，我係覺得好感動嘅。咁我又想問下啦，其實你對呢個銀龍隊嘅未來咧有啲咩嘅規劃啊？有啊，我認為呢個係可以持續落去嘅活動啦。我哋會期望吸納更加多嘅學員去做呢個活動，係令我哋社區更加有活力啦。以後可能會同舞蹈啊或者其他表演混合，形成一個更加好嘅一個形式嘅。辛苦你啊，嘉誠喺呢段時間培訓咗我哋老友記咁長嘅時間。咁呢個銀龍隊咧，我哋明天咧即將要登上呢個舞台㗎啦。喺你嘅角度嚟睇翻咧，你有啲咩感受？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一下？我好感動啊，好緊張啦，同埋有一絲絲嘅期盼都好有成就感嘅，其實係因為睇佢哋上場會比我自己想象更加緊張。我知道佢哋呢幾個月咧係都好努力啦，而咁多時間努力就係為咗我哋今日去展現我哋呢班老友記佢哋嘅精力、佢哋嘅精神面貌，係帶俾我哋歡樂啊，帶俾我哋一種鼓舞好緊張、好感動、好期待啊！